喺我識嘅人當中咧，有好多人都好怕黑㗎。你怕唔怕黑啊？咁點解會怕黑咧？一黑都幾恐怖嘅，因為乜都睇唔到，又會驚，甚至有啲人話咧，黑啊會出現啲古靈精怪嘢嘅。咁我唔知你信唔信，我就唔信啦。不過黑總係使到人冇一種安全感。嗱，好簡單，黑蒙蒙叫你行咧，你又驚撞親啦，又睇唔清楚啦。咁所以啲人咧，佢夜晚瞓覺要開燈嘅喎。點解啊？佢要光啊！佢話佢唔想喺黑之中啊咁得人驚咧，特別係黑你黑死咗自己添。我哋今晚嘅禮儀首嘢開始就係喺一片黑暗當中。呢個黑暗象徵咗琴日我哋舉行咗嘅耶穌苦難聖死，於是乎耶穌被埋葬，整個大地都變成漆黑一片。我唔知你有冇呢個感覺，但係起碼跟隨佢嘅門徒同埋當時嘅人都係完全對呢個所謂天主子默西亞耶穌基督徹底嘅失望。個失望係基於我哋人嘅經驗，因為佢死咗喺十字架，仲有咩啊？乜都冇咯，徹底絕望，完了，死啦嘛，仲有咩啊？但我哋忘記咗耶穌嘅死亡唔係結束，所以保祿宗徒都話：如果耶穌死咗就完了，我同你都喺度接受呢個信仰，繼續跟隨佢呢，我哋就係傻仔傻女，傻嘅我哋。不過我哋唔係傻噶嘛，因為耶穌死咗之後，的確喺死者中復活重生，就好似開始嘅時候由漆黑之中，我哋燃點呢個復活嘅光。你知唔係蠟燭？呢個係象徵咗死而復活嘅耶穌，佢係真光，光照整個大地，光照黑暗。只有呢個光先會帶領我哋，使到我哋睇到希望，睇到新生。今晚係第一次喺度舉行呢個慶節同埋有洗禮，因為有8位嘅我哋嘅大學嘅同事，我哋嘅同學，今晚喺度同我哋一齊守夜祈禱。一陣間咧，佢哋會公開咁許諾，經過整個慕道期對主嘅認識，佢哋話佢哋會信。所以我哋同所有嘅後洗者講，唔使3分鐘啊，好快脆嘅咋，你又噏完又洗完噶啦。咁係咪跟住就完呢？咁我話俾你聽，呢個就好似耶穌一樣，只係由你呢個舊我，保祿宗徒所講，充滿咗罪惡嘅你，藉着呢個入門聖事，藉着今晚嘅洗禮，藉着你哋嘅傅油，使到你哋徹底改變，得到一個新嘅生命，連身份證都換埋。以前你嘅 boss 啊就係魔鬼，今晚開始咧，你哋要跟住邊個啊？跟住阿蘇哥，就係耶穌基督，佢就作為你嘅救主，你嘅兄弟。第三樣，我哋要喺今晚嘅禮儀之中徹底咁明白同埋了解，所有今晚領過洗嘅人都會重生我哋領洗時候嘅誓願。昔日洗禮嘅時候，我哋對主許諾，我哋生活喺真理光明之中。不過事實就好似今晚守夜一樣，我哋好多時都仍然漆黑一片。不過主唔會計較，主唔會同我哋一樣咁去數究竟我哋跌倒幾多次，而係我哋願意透過今晚再次許諾，我哋願意跟隨佢，棄絕魔鬼，過一個
新嘅生活。所以讓今晚我哋喺度守夜祈禱，由黑暗中見到真光復活嘅主，由創世紀開始睇到人類整個嘅歷史，直到今日耶穌帶領我哋進入新嘅生命，最後我哋重新許諾，願意跟隨基督成為天主嘅子女。願復活嘅主賞賜我哋每一個人內心真正嘅平安，願我哋喺生活之中徹底咁去實踐我哋所相信嘅一切。